嘛。睇下，正所謂水為財，住響呢度啊，一定風生水起啊！老細，你爆富嚟，我爆單，一齊發財。呢間別墅建築面積135個平方，但係實用咧去到咗300個平方㗎。你睇下正裝修，眼見嘅家私電器全部都送俾你。再睇下我哋呢個電梯係直達天台4樓嘅。再嚟睇下呢個樓梯個細節咧係做到好到位㗎，唔怕90度啊！摸摸狗頭先，一世唔使收。再睇下呢個係1樓嘅公共洗手間。呢個就係我哋明亮嘅廚房啦，幾闊落。而家盯住到鳳龍嘅鏡頭，我哋一齊搭啲上3樓睇下佢嘅休息咧。呢間屋最大嘅好處就係全部都係套房設計嘅。你以為係你喺度揀緊間屋就後頭咪喺度揀緊你？佢唔單止揀你嘅真心，仲揀你嘅資金實力，你嘅魄力同能力。你嘅認知同埋遠見。3楼到了，电梯开门。每間屋都有最終適合佢嘅地人，你係咪嗰個有緣人？